帶爸爸媽媽去旅行，最驚佢哋嫌悶，又話嫌貴喎。今集帶大家挑戰下雙城極限玩法，實行橫跨澳門同珠海2日1夜。我哋會喺澳門嘆正宗嘅葡國菜、熱辣辣嘅魚翅，轉個頭就會去珠海一個好受香港人歡迎嘅魚市場，買平靚正嘅海鮮，即買即煮。仲會開箱一間性價比好高嘅5星級國際集團嘅酒店。邊間珠海嘅串燒又好食又有貓貓玩嘅呢？仲會去埋本地澳門人都會排隊食嘅地道美食。而最後一晚就去咗一間5星級酒店食自助晚餐，為呢個旅程畫上完美句號。好啦，我哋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 歡迎收睇亂講嘢。呢日我哋一大清早就嚟到欣澳站，諗住搭金巴呢經港珠澳大橋去澳門嘅。好在呢日呢架 B5 路線呢就唔係好多人，而且班次都好密下，所以好快就上到車啦。咁經過呢大概4-5個字嘅時間呢，就會去到喺機場附近嘅人工島口岸噶啦。咁過關呢都唔使點排隊嘅，咁大概我諗5分鐘就已經過咗關啦。咁過咗關之後呢，就要買呢個港珠澳大橋嘅巴士飛，咁佢呢就可以去到澳門啦，或者係珠海嘅，咁千祈唔好買錯票喎。咁其實呢，日頭嘅班次同夜晚班次呢，價錢都差唔多嘅。咁我幾欣賞呢度啲巴士呢，係因為如果佢哋見到你有老人家推住輪椅嘅話呢，佢哋都會俾你優先上車嘅。同埋巴士上面呢，都有工作人員去安排座位啦，同埋幫你搬行李，所以整體上呢，上車嘅秩序都好好，唔會話有人塞住個門口啊。雖然話條港珠澳大橋呢都成55公里咁長。咁過咗境之後，由人工島搭金巴經港珠澳大橋去到澳門嘅口岸呢，就大概要40分鐘。咁雖然呢搭車嘥嘅時間會係多少少啊，但係價錢就比起搭船平超過一半喎。咁所以而家多咗好多人會選擇用呢個方式過去。咁當然啦，有唔少人呢都會選擇趕車北上。每逢假日，就算排晒長龍啊，都要揸住架車上去。次次過去澳門都見到咁樣嘅景象呢，哇！真係好慶幸我哋搭咗金巴，因為金巴嗰條路線又冇車塞住，而且過澳門呢又冇乜人喎。咁我哋入咗境之後呢，就喺碼頭嗰度搭的士，直接出去福隆新街嗰度食飯啦。咁我哋呢預先就已經 book 咗一間叫做福隆葡國餐嘅葡國餐廳，咁佢係新馬路呢歷史最悠久嘅葡國餐廳嚟嘅喎。咁喺 Google 上面呢都有成4.4分，咁佢都有其他分店嘅，不過呢間就最舊，所以我就揀咗嚟呢間啦。咁喺門口呢都見到有唔少嘅明星合照喎。好，咁我哋就入去試下啦。呢日都坐到 full 晒啊，好在 book 咗台。咁座位嚟講呢，佢都坐得好舒服嘅，唔會話好逼。同埋呢都見到佢有2層嘅。咁見到佢埲牆上面呢，就寫住呢個特別推介有非洲雞喎。咁我哋就一於叫隻嚟試下啦。我哋一坐低呢，就已經拎咗幾個餐包嚟俾我哋啦。咁我哋嗌咗2款餐湯啦，都非常之濃郁，好結身，幾好飲嘅。嗱，呢個呢就係佢哋出名嘅非洲雞啦，食落去呢，好重花生醬味，又有少少印度味喎。咁好食嘅汁啊，唔好嘥啊，搭埋呢個薯仔一齊食。哇，呢個厚切芝士包啊，啲芝士多到呢，我覺得如果作為芝士控嘅你呢，一定唔可以錯過。哇，啲芝士多到拉晒絲咁啊！跟住呢，就嚟到呢個忌廉焗馬介休啦，食落去個口感呢，軟綿綿嘅，配搭埋橄欖油就更加香啦。最後呢，就嚟到呢個葡式焗豬扒飯啦，佢啲豬扒係吉列豬扒，炸粉唔會太厚，啲飯呢仲全部都有汁噶，呢個都幾好味。最後如果你幫佢哋打埋卡呢，仲有木糠布甸餸添。我哋而家睇福隆新街就好似好多餐廳，好多食魚翅嘅鋪頭，但係其實以前係澳門嫖賭飲吹嘅核心地帶嚟噶。
及後喺1948年政府禁槍之後呢，先轉型咗做平民住宅。成條嘅福隆新街係喺清朝嘅同治年間，即係大概1860年嘅時候呢已經起噶啦。當年呢係由澳葡總督同華商王祿父子合作規劃開發嘅。兩邊嘅房屋非常之有特色，因為佢採用咗晚清時期典型嘅下鋪上居嘅騎樓建築。以前啲門窗呢，油晒全部都係紅色噶，所以又叫做紅窗門。不過而家已經油晒做綠色啦。咁去到1996年嘅時候，澳葡政府就對福隆新街一帶嘅建築做咗個大規模嘅修復，就將呢度呢活化成為有特色嘅美食街啦。唔知邊個咁得閒喺度寫咗段嘢，不過都幾有意思。竟然俾我哋喺度見到80年代嘅 Lancer 喎！哇！如果喺嗰個年代揸架咁大咁型嘅車出嚟呢，都真係幾威嘅。咁呢度呢，就有好多魚翅鋪啦。佢除咗有魚翅賣之外呢，你仲可以坐入去煮埋俾你食噶喎。其實間間評分都差唔多，所以呢，就求其揀咗間譚家魚翅入去食啦。其實見到啲價錢呢，就唔係話好貴，70-80蚊呢都已經有一碗噶啦。咁個職員呢，就推介我哋食呢啲石鍋翅啊。其實睇餐牌都見到呢，價錢都好豐儉由人啊，1000幾蚊嘅天狗翅都有得你食，連小菜都有得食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入去試下啦。入面啲座位呢，我覺得有啲似涼茶鋪啲台凳。坐低呢，阿姐呢就問你飲咩茶，就要開壺茶俾你嘅。咁茶位都要收錢噶。除咗單點之外呢，佢都仲有啲餐嘅。不過呢，我哋同行4個入邊有2個都唔食呢。阿姐姐就話叫佢哋唔好入嚟咯。咁我哋呢就嗌咗一個提筋中歐翅同埋石鍋中歐翅。表面睇呢2個都差唔多，都唔知邊碗打邊碗。石鍋中歐翅呢就碎濕濕啲，提筋中歐翅呢都係爭幾蚊嘅啫。佢就睇落好似大嚿啲，同埋佢有埋花膠嘅。不過老實講啊，其實啲魚翅呢就冇乜味嘅，同埋啲芡汁呢我都飲唔出係啲乜嘢味咯。所以如果諗住平平地想試下食魚翅嘅話呢，呢條街呢都有唔少選擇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過咗嚟，都係福隆新街嘅肥仔記花生糖喎。咁喺 Google 嗰度見到佢呢，評分都幾高喎。咁我哋嚟到呢，果然真係有個肥仔喺度炒緊花生糖喎。炒完啲花生糖，切好就賣得啦。另一邊廂，佢哋都有賣鳳凰卷。唔講唔知喎，原來鳳凰卷係嚟自澳門噶。呢度嘅鳳凰卷呢，就包咗啲椰絲同花生做餡。買完手信之後，我哋就要去下一站，去到關閘嗰度過關咯。咁呢個位置呢，行返出去呢，就係16蒲嗰邊嚟嘅。唔知係咪澳門好多魚翅食，所以又整條鯊魚嘅圖案喺度呢？正當我諗住截的士，但係又冇車，call 車呢又 call 唔到車嘅時候，發現原來對面酒店下低呢，咁啱就有個巴士站係可以去關閘㗎喎。大概20分鐘嘅車程呢，我哋就去到關閘啦。沿路經過呢個小小嘅避風港，見到有好多遊艇都泊咗喺呢度。原來喺澳門呢度呢，都有利用到橋底嘅位置，我嚟做籃球場㗎喎。轉個頭呢，就嚟到關閘呢度啦。呢度寫住關閘拱門，唔通真係有道拱門嘅？原來喺關閘呢個地方真係有個拱門噶，而佢嘅歷史可以追溯翻去到清朝添。呢個咁有歐陸特色嘅拱門呢，係喺1874年嘅時候已經興建噶啦。佢同後面咁新穎嘅邊檢大樓呢，都有啲格格不入啊！我哋用咗大概3-4個字時間呢，就已經過咗關啦。喺拱北呢邊啊，真係好多人啊！咁嚟到大陸呢邊呢，call 車就方便好多啦。咁我哋而家就由珠海嘅拱北坐車去到一個地方叫珠海華發商都。咁我哋就先去酒店嗰度 check in 咗先嘅。咁今次嘅旅程呢，我哋就揀咗喺珠海華發萬豪酒店嗰度住嘅。原因呢，係因為我計過，如果2日1夜嘅話呢，
澳門當時嘅1晚5星級嘅酒店呢，都要大概2-3千一晚。咁見到反正珠海呢，就唔係話好遠，只不過呢，就係要過關嗰下比較麻煩少少啫。但係呢，性價比就相對高啲，1晚都唔使1000蚊。咁就過嚟試下睇下佢個質素如何啦。今次呢，又唔知點解俾咗尾房我，次次住酒店呢，都唔知點解俾尾房我嘅。不過因為今次呢，我哋 book 咗2間啦，冇比較冇傷害。咁我發現呢，我咁啱揀咗嗰間尾房呢，原來係大啲嘅喎。基本上呢，呢度啲房都好大間啊，就算係最低級嗰隻房呢，都可以做到乾濕分明，同埋空間都好大啊。淋浴間嘅配置呢，都算係唔錯，2種花灑頭都有。咁洗手間入邊呢，都已經有齊晒每日要用嘅一次性嘅梳洗用品噶啦。酒店都有提供到樽裝水，不過雪櫃啲飲嘢呢就要收錢嘅。另外仲有 Twinings 嘅茶包同埋一啲咖啡咁樣。我呢間房個電視就有啲奇怪，因為佢呢就喺床嘅側邊嚟嘅。原來佢仲可以斜斜地咁推開嘅。嗱，呢度呢就係我間房望出去嘅景觀啦，都係市景嚟，冇乜特別，同埋可以睇到個公園，見到都幾大，又有足球場，又有籃球場，又有好多休憩用地。不得不提佢嗰張房卡，我覺得設計得幾靚。跟住就參觀下佢哋間房先。基本上嗰個配置呢就一樣噶啦，但係呢，睡床嗰邊個位呢，就覺得我哋嗰邊就大啲啦。初頭呢，我望過去個窗口見到貼咗張嘢呢，我以為係啲咩符嚟嘅咯。後尾呢，我先至發現原來係防止啲雀仔撞埋去噶。好啦，咁我哋喺酒店 hea 完一輪之後呢，我哋就搭翻車出去食晚飯咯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去到位於斗門區嘅白藤頭海鮮市場啦。咁佢距離我哋間酒店大概係20分鐘車程，就算係搭滴滴專車呢，都係41蚊車費。咁嚟呢個市場呢，有啲咩咁特別呢？啲人話呢度啲海鮮呢就好平，亦都好靚。咁喺呢個魚市場買好海鮮之後呢，就可以拎上去酒樓嗰度加工噶啦。咁事前呢，我已經叫電信公司嘅私人助理服務呢，幫我打電話過去間酒樓嗰度預訂啦。但係今次呢都有少少甩碌噶，今次搞到差啲冇咗間房啊！好在臨時臨急呢，佢哋都有間房俾到我哋咋。咁本身呢，我就預先已經 book 咗呢間賀富海鮮酒家去食嘢嘅。咁成個停車場都見到有唔少嘅香港車啦，咁證明呢度都真係幾受香港人歡迎噶喎。咁我而家就預咗1個鐘頭嘅時間呢，就先去呢個海鮮市場嗰度買海鮮先嘅。哇！呢度仲有遊客服務中心添喎，因為今次咧同埋啲老人家去啦，所以本身安排咗去呢一個地方呢，都有少少擔心嘅，因為驚呢個海鮮市場呢會唔會個地下太濕滑，會容易跌親。咁好在嚟到見到現場都唔係想像中咁濕滑嘅。咁我哋嘅策略呢，就係行1個圈先，然後睇下自己想食啲乜嘢海鮮，之後呢就再格下價。蒸魚就必嗌嘅，全部都睇落好似好新鮮咁喎。咁喺旁邊呢，就主要賣一啲係貝殼類嘅海鮮，全部都擺得好整齊、好乾淨，價錢仲要超級平啊！你睇啲帶子都係7蚊一隻。呢度嘅店販呢，大部分都係講廣東話嘅，咁所以呢，就唔需要擔心語言嘅問題。咁聽聞呢啲人話嚟到呢度呢，一定要講價嘅，但係基本上呢，我哋都冇特別講價噶啦。你睇唔啱覺得貴呢，你行去第2間呢，佢自然就會平俾你噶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去睇下啲蠔啦。咁好多人都話呢，嚟到珠海呢，一定要試下佢哋啲蠔啦，無論你係炆又好啊，定係燒都好呢，都要試下嘅。見到個價錢同埋 size 呢，都嚇咗一跳，真係好大隻，仲要講緊10幾蚊價錢，15蚊一隻呢已經係最貴噶啦，仲要肥嘟嘟咁樣喎。
38蚊就一大兜已經拆好晒肉嘅添。咁我哋就喺中間嘅一檔呢，就買咗啲花螺同埋聖子，聖子一大紮先至50幾60蚊，但係 size 上呢，相對就細啲嘅。咁我哋仲買咗條象拔蚌添，咁大隻象拔蚌先至300蚊咋。如果要嚟做象拔蚌刺身呢，老細就叫我哋去到門口嗰檔魚生店嗰度，就會有專人幫我哋劏噶啦。老細仲好好人，見我哋諗緊買唔買青口，佢直情送咗袋青口俾我哋添。買完螺、聖子、象拔蚌同埋青口，我哋就去買魚啦。咁話說呢，我就點名一定要食瓜子斑嘅，因為貪佢啲肉呢滑捋捋啊嘛。喺呢度買一條南瓜子，只係百零蚊就已經買到啦。最後呢，就去買蟹啦，大家喺度指手畫腳咁樣，終於就買咗隻蟹。喺呢度都竟然見到有外國人嚟參觀，跟住我哋就嚟到呢，頭先老闆提到嘅挪威三文魚店啦。咁喺呢度呢，基本上佢除咗有出售一啲新鮮嘅刺身之外呢，咁都有幫客人呢劏刺身嘅，就好似我哋咁，就要佢哋幫我哋劏象拔蚌啦。咁喺呢度呢，都會有埋豉油同埋滑沙比俾你噶啦。咁喺刺身個底嗰度呢，佢仲幫我哋加咗啲冰，等佢冇咁容易變壞添。至於啲內臟呢，佢亦都幫我哋分開一袋嘅。呢度嘅加工費呢，都只係35蚊啫。咁好啦，咁我哋準時呢，就上到去呢間酒樓嗰度食嘢咯。咁喺佢嘅樓梯間呢，都見到佢好似好多獎啊，好多相啊咁樣啦。咁呢度呢，就有分開兩邊嘅。咁一邊呢，就有大廳啦，咁另外呢，就係一啲房嚟嘅。咁本身呢，我哋就已經係 book 咗間房噶啦。咁我哋上到嚟呢，首先就要攞啲海鮮去稱下先嘅。咁佢啲收費呢都好清晰寫晒喺個牆上面噶啦，所以呢都唔需要擔心有啲咩隱藏式嘅收費。咁呢度嘅海鮮呢，我哋就買咗980蚊港紙嘅。咁當然啦，作為一間酒樓呢，如果你想嗌啲炒菜啊、炒粉麵飯啊，佢都有嘅。咁喺呢個位置呢，佢哋就會同你處理晒你啲海鮮啊，洗乾淨啊，切好晒咁樣噶啦。咁最緊要呢，你預先諗好晒你每一樣海鮮點樣整法。而喺呢個位置呢，佢就有一啲即製嘅小食啦，例如飛餅啦、煎釀三寶啦，或者一啲即炸嘅果汁等等嘅。咁呢邊就係煮嘢嘅地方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入去間房坐低等食啦。好在都俾到間細細地嘅房我哋，出邊仲對住個海鮮市場添。好啦，第一樣嚟啊，其實呢個唔係嚟嘅，係我哋自己拎過嚟嘅，就係唔使煮嘅象拔蚌刺身啦。嗱，呢個呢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呢，食完我係冇事嘅。跟住呢，第一樣嚟嘅菜式呢，就係呢度之前送俾我哋食嘅青口啦。咁我哋呢，就用蒜蓉嚟蒸嘅。咁第二樣嚟嘅呢，就係粥啦。咁入邊呢，就有我哋頭先嘅象拔蚌刺身啦。咁佢另外就切咗一啲內臟出嚟，就加咗入去入邊一齊煮嘅。而出奇地呢，呢個粥又幾好味嘅喎。跟住呢，就係一個白灼花螺啦。跟住就係呢個油鹽水煮蜆啦，味道就略鹽淡咗少少。跟住就係豉椒炒聖子，但係呢個味道就同香港嗰啲就有啲唔同，同埋有少少沙。咁跟住呢個薑蔥蟹呢，佢哋都覺得唔錯嘅。咁跟住呢，蠔都係用薑蔥嚟煮啦，冇乜特別。哇！呢條南瓜子果然揀得冇錯啊，蒸完出嚟都睇到佢幾新鮮。個重點係真係超級抵食。咁最後呢，我哋就炒咗碟菜啦，就係咁多啦。大家估下我呢度啲加工費加埋啲茶錢啊、酒水嗰啲，總共幾多錢呢？都係315蚊咋，比我預期中呢係平咗好多。成餐飯每人夾埋都係300頭左右啫。今晚仲有好靚嘅月色見到添。嗱，真係冇花冇假俾大家睇下張單個價錢，就算你包間房呢，都係加25蚊人民幣嘅啫。咁喺呢個海鮮市場出邊呢，都有一啲類似大排檔嘅食店噶喎，而當中呢，都見到好多係售賣呢個燒蠔嘅。咁當然都有其他嘅燒海鮮啊、燒肉串啊等等嘅。咁呢度都寫住呢，你可以自攜海鮮嚟呢度加工啦。
但係呢，就我嘅觀察呢，都係啲本地人喺度食嘢居多啦。我留意到喺內地呢，有保安嘅地方，佢哋都中意用呢啲叉去維持秩序嘅喎。唔知你哋有冇見過呢？咁喺等車嘅時候呢，我就留意到喺呢度附近有一棟好似已經荒廢咗冇人住嘅樓，我哋望上去都覺得有啲歪歪斜斜咁，唔知你哋覺唔覺呢？出到嚟門口先發現，原來呢個市場係下晝5點鐘先開嘅喎，即係早啲都冇得嚟食啊！跟住我哋就 call 咗架車返去，我發現咗呢架車嘅設備都幾先進嘅喎，可以唱卡拉 OK 不特止，仲可以睇電影添。但係我真係想象唔到，如果我 call 車嘅時候喺側邊唱 K， 會唔會有啲尷尬呢？咁我哋而家呢，就食完嘢唔係直接返酒店嘅，咁我哋就諗住去個商場嗰度呢，睇下一間鋪頭佢收咗未，因為嗰個產品呢，有機會喺內地買呢係會平啲嘅。咁順便呢，就諗住喺商場嗰度食埋個串燒，因為佢都開到好夜嘅。其實呢，而家個時間呢，就過咗10點鐘噶啦，對比起呢度嘅燈光同埋人流呢，似乎呢度就真係旺少少嘅。我諗香港呢，而家去到8點半已經有啲餐廳啊鋪頭呢已經係拉閘要放工噶啦。啱啱仲話呢，諗住去甜品站嗰度買杯雪糕啦，但係個職員話呢，佢哋已經休息啦。嗱，喺我拍攝呢個影片嘅時候呢，已經係10點17分嘅時間嚟嘅，但係你見到呢啲鋪頭全部都係打開門嘅咯。咁不過呢，呢個華發商都嘅商場呢都幾大嘅，係分咗好多嘅區域，所以呢，如果帶老人家嚟行呢，都真係要準備多少少，例如帶張輪椅啦，或者接凳拐杖就會好啲啦。咁喺呢個商場嘅對面呢，就係金灣藝術中心啦。咁出邊呢度就有個類似海濱嘅地方呢，咁夜晚啲人都會嚟散下步咁樣嘅。哇！呢度樓上仲有24/7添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落去睇下樓下啲鋪頭收咗未？咦，咁下面呢度呢，原來有間 mini store 喎，仲有間呢賣麵包嘅鋪頭，但係就已經收咗工咯。其實呢，見到咁少人流嘅時候，都估到應該啲鋪頭都閂得七七八八噶啦，或者都已經 last order 咗啊。所以呢，喺呢一層嘅串燒呢，我都冇抱好大嘅期望。洗面紅我都聽過嘅，但冇諗到會揾黑掹掹嘅古天樂做代言人咯。跟住我又發現呢個商場嘅廁所呢，比我想象中係先進好多。最後我真係可以用千山萬水嚟形容，我終於揾到嗰間串燒店。原來就係對住海濱嘅側邊啫，揾晒成個商場，竟然就係冇揾到呢度對住海邊燈光火著嘅地方。咁呢間鋪頭就叫有焗兒，咁主要呢都係食串燒嘅。咁佢會有個爐喺度興住啲串燒啦。咁個爐呢其實唔係好熱嘅啫，叫係咁意幫你辣住咯。咁呢間鋪頭啲串燒呢，我都覺得幾標準嘅，同埋都係真係好平。燒香蕉呢就係我嘅摯愛嚟嘅，所以呢個係非常之好食。食下呢就嚟咗個不速之客喎。不過始終我哋坐室外地方呢，咁覺得夜晚有貓呢都唔奇嘅。隻貓貓係咁黐住我哋，好似好肚餓咁，仲會喵喵喵咁叫我哋添。根據呢度啲員工咁話，隻貓呢就唔係佢哋養嘅，但係呢就會成日走過嚟問啲客攞嘢食咁樣咯。唉，隻貓真係好黐人，又好乖，又好可愛。唉，我都好想帶返嚟養啊！咁講返呢間餐廳啦，呢間餐廳呢，其實入邊呢都有啲電視可以俾你手機點歌嘅，咁所以你都可以喺度一路食串燒一路唱 K。同埋我都留意到呢隻貓貓呢個 pat pat 嗰度啲皮膚係有傷噶，希望有人可以幫到佢，帶佢睇醫生啦。同埋呢，我發現呢個商場呢都好多貓貓嘅夜晚。喺我哋走嘅時候啊，幾隻貓貓都喺啲草叢度跳咗出嚟喎。而家都玩到好夜啦，我哋都要返去休息瞓覺啦。The next day，第二日天氣非常之好啊，望出去出邊個公園，見到好多人喺度活動，有啲人呢就喺度做晨運啦，仲有啲人喺度打乒乓波添。呢邊廂呢，就有人喺草地嗰度野餐，
呢邊呢就見到有啲好似幼稚園嗰啲玩具櫃咁，擺晒啲小朋友車喺度，唔知係咪可以租嚟玩嘅呢？咁我哋晨早嘅活動呢，就唔係做晨玩，而係我哋就去咗飲茶，咁就係過返去呢，我哋尋日嗰間華發商都個商場嗰度飲茶。呢間酒樓呢，我都係求其揾㗎咋，因為喺呢個商場呢，有得飲茶嘅地方都唔係好多。不過呢，就見佢成個酒樓嘅設計呢，甚至乎你見佢個紙巾盒呢，都比較新潮啲嘅，而每張台之間嘅間隔呢，你都見到好似好有格調咁樣嘅。嗱，呢間酒樓呢，其實我覺得都唔係平嘅。至於呢，你話色香味呢方面呢，佢個樣呢就做得似香港啲點心嘅，但係食落呢，完全唔及香港啲酒樓嘅味道。咁至於價錢方面呢，我哋呢度嗌咗8樣嘢呢，都要港紙大概310幾蚊。咁喺過返澳門之前呢，我哋就諗住喺呢個商場度行下，睇下有啲咩買下咁啦。呢度有個小朋友嘅天地啦，好似好多嘢玩咁樣喎。最奇怪嘅係俾我見到呢度係有喐得嘅動物擺喺度喎，到底係俾啲小朋友去摸佢哋、玩佢哋，定係觀賞佢哋呢？我都唔知道。咁跟住呢，就見到呢度有啲撈金魚嘅地方。咁呢個嘢呢，我發現陸續喺香港都有啦，就係呢喺廁所門口呢整咗一啲按摩椅啊。呢度啲名呢，我覺得都幾搞笑。呢個呢叫焗外人啦，就整啲焗嘅嘢啦。呢間呢就叫自由人咯，佢整啲魷魚嘅咯。跟住呢，就行到另外一邊呢，就有間好似爬蟲館咁樣嘅地方，咁就要入場費入去嘅。咁佢就擺咗隻蜥蜴啦，同埋擺咗隻龜住埋一齊嘅。不過呢，我見到隻龜呢，佢諗住爬去飲水嘅時候呢，個兜已經係冇晒水啦，所以都幾慘。佢控埋嚟呢，個樣好似話俾我聽，佢個杯已經冇晒水啦，可唔可以幫佢加啲水啊？咁呢一層呢，都幾多俾啲小朋友玩嘅嘢啊！咁呢類嘅機鋪呢，小朋友係可以入去嘅。哇！我冇諗到喺呢度係會見到 Walking Dead 嘅遊戲機咯，一定要玩啊！哇，係超級正啊，因為佢啲音樂呢都用翻原聲嘅音樂啊，簡直呢就係置身其中。好啦，跟住散咗財一輪呢，係時候就要翻去揾翻嗰2個老人家啦，佢哋喺出邊應該好悶。咁喺呢個商場嘅地下嗰層呢，都有一啲係俾小朋友玩嘅機動遊戲嘅，仲可以租一啲小朋友嘅噗噗車，大人同小朋友一齊享受呢個駕駛樂趣啊！兜勻成個商場，任你點玩都得，唔想自己揸，人哋載你都得，仲有呢啲小火車添。呢個商場仲引入咗 B 得呢個 brand 呢，喺度起咗個遊樂場喎。如果對呢個品牌特別有偏好嘅呢，你一定要帶你個小朋友過嚟呢度玩啊！而家又行返嚟尋日串燒嗰個位啦，原來隔離仲有一間係食鰻魚同烤肉嘅喎。咁隔離呢，就係我哋尋日食過串燒嗰間啦。喺日頭行呢個海濱同埋望過對面呢，同尋晚睇又好唔同喎。夜晚就浪漫啲，日頭呢就文化氣息濃啲。喺度仲見到有人整咗啲小攤檔玩遊戲，藝高人膽大呢，就可以過嚟玩呢啲啦。話都咪話喎，其實都真係幾高下噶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 call 咗迪迪呢，就搭翻車出去拱北口岸嗰度過返澳門啦。不過呢個司機就喺商場唔知邊度呢，就放低咗我哋都要揾咗一段時間先至揾到口岸廣場呢度。好快我哋又返嚟澳門呢度啦。你冇聽錯啊，真係貓叫啊！因為我見到口岸嗰度呢，有人喺度交收啲貓 BB 咯。咁我哋而家就去咗一個呢，距離關口大概係15分鐘路程嘅祐漢街市嗰度食嘢。地下呢層個街市都幾似香港啲街市嘅喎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首先搭 lift 上去2樓嘅熟食中心先。呢個熟食中心都算幾多人喺度食嘢，想揾個位都有啲難度啊。
雖然而家係3點30下午茶嘅時間，人係多啊，不過呢都唔係檔檔都有開。呢檔呢就有啲豬扒包啊、奶茶咁樣。食豆腐花嘅呢度都有2檔，亦都有啲雲吞鋪。至於另外一邊呢，就有間係賣餃子嘅，仲有主力賣奶茶、咖啡嘅，同埋仲有啲賣粥噶啦，亦都有賣咖喱嘅。咁最後呢，仲有間係賣麵嘅。跟住呢，我就再上多一層睇下有咩食先。煎釀三寶喎，睇下睇下發現呢，其實呢個熟食中心都幾多人做餃子嘅喎，腸粉同埋啲麵食呢都多嘅。哇，行到前面呢度做乜咁多人嘅？有咩咁好食啊？排晒長龍喎。哦，原來都係食餃子嗰啲嘢。算啦，我今日唔想排隊啊，因為等緊夜晚好精彩個餐啊，所以呢，我就落返嚟樓下就食澳門最出名嘅豬扒包啦。咁佢首先門口都唔少人排隊啦，咁我估都幾好食啩。另外呢，我覺得幾特別嘅一樣嘢呢，就係佢用咗個菠蘿包呢去做佢個包啊。咁我自己本身都中意食菠蘿包嘅，咁啊試下呢間啦。咁你見到呢嗰啲菠蘿包呢，全部都會再烘過一次嘅。咁所以食落後呢，就熱辣辣、脆卜卜辣。跟住我哋都求其揀咗一間呢去買煎餃子。之後我哋就嚟到呢間樂記粉麵，諗住呢就買個撈麵食嘅。似乎佢應該喺紅街市嗰邊搬過嚟。呢間嘢呢都要排下隊先有得食，證明都一定有返咁上下質素。呢個豬扒包呢，我覺得都值得推介嘅。我自己嚟講呢，就好少食豬扒包，因為呢，我就唔中意食嗰啲豬仔包好硬。但係呢一個豬扒呢，好腍好入味，同埋個菠蘿包呢都好脆口嘅，同埋夠晒甜。至於個餃子呢，你見到入邊係空溜溜冇乜餡嘅，同埋呢都好似油淋淋咁樣。至於個麵呢，就唔係太特別。咁啱呢，我哋就見到對面個巴士站係可以過到去氹仔嘅喎。於是我哋就搭咗一趟巴士過去氹仔嗰邊買手信。今次呢，就終於見到澳門嘅纜車站。我就不嬲都知道澳門係有纜車嘅，不過呢就未坐過。唔知平時多唔多人坐嘅呢？次次經過呢個葡京娛樂場，下低成日都係有一堆人喺度，或者可能呢個區域係澳門老牌嘅娛樂區。所以呢，一直都有啲遊客會慕名而嚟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到充滿遊客嘅氹仔官也街啦。其實每次嚟到官也街呢，都係為咗一個目的嘅啫，就係買手信。因為牛雜呢，我又唔食噶啦，而且人又多喎。所以呢，我寧願行下附近啲地方。嗱，嚟到我要買手信嘅仿記餅家啦。不過逢係週末假期呢啲呢，通常都要排隊噶啦。作為一間過百年嘅老字號餅家，佢就得一間分店嘅啫。咁所以呢，有時排下隊都冇辦法。同埋佢啲價錢定位呢，都好相宜嘅。我自己就最中意食佢嘅迷你杏仁餅啦。跟住喺官也街嘅後方呢個花園嗰度都見到有唔少嘅改變，特別呢好似係多咗一啲咖啡店啊、雪糕店咁樣。嗱，呢間呢就賣日式雪糕嘅，呢間又係賣日式雪糕嘅喎。跟住呢，我就聞到一陣香氣，我就沿住啲香氣度揾到嚟呢一度。原來喺頭先嗰間雪糕店行入少少就會見到呢間馮記豬腳薑。啲薑醋真係好香，好吸引啊！除咗豬腳薑之外呢，仲有啲串串小食嘅。咁不過因為陣間我要食自助餐，所以我就冇食到啦。出返去大街嗰邊，見到呢度又係有間譚家魚翅喎，比較起我哋尋日食嗰間就大好多，因為呢間呢係一間飯店嚟嘅。好快呢，又夠鐘食飯啦，
跟住我哋就 call 咗車過去四季酒店。本身呢，我就已經一早喺平台嗰度 book 咗呢間澳門四季酒店嘅名師自助餐噶啦。一入到嚟四季酒店個大堂，覺得好靚，感覺上同其他澳門嘅5星級酒店好唔同，華麗得嚟呢又唔會好嘈。咁我哋行咗1分鐘左右呢，就會嚟到呢間名師餐廳門口啦。大概10分鐘先開始，不過佢都俾我哋入去坐住先。以澳門嘅自助餐規模嚟講呢，呢一間餐廳就唔算話好大嘅，但係最基本呢，佢都起碼叫做有生蠔先啦，仲要可以每人攞3隻添。你知啦，平時得2隻啫嘛。呢度嘅醬料區呢都算係幾多，但係竟然係冇三文魚噶，唔通lunch嗰輪俾人食晒？跟住就係啲冷盤類，款式都好多。之後我哋就睇下啲熱葷啦。咁一啲招牌嘅葡國菜呢，當然就唔少得噶啦。呢啲呢就即叫即整嘅，咁所以就擺喺度做下樣。另外呢度呢都仲有一啲蒸嘅點啦，同埋一啲燉湯。上湯奶油津白、蟲草花荷葉蒸雞、龍井蝦仁、小龍蝦、牛肋骨，呢啲菜式呢都係一啲比較家常啲，或者自助餐都比較常出現嘅菜式嚟嘅。呢度呢都有啲即叫即整嘅手工意粉食嘅，就例如呢個蜜汁意粉咁。咁佢都有個 corner 呢叫做兒童美食啊，全部都擺晒啲小朋友中意食嗰啲香口嘢喺度，但係呢，搞到我會有啲唔好意思去攞咯。嗰種唔好意思呢，就好似喺眾目睽睽之下呢，大人走去玩小朋友上滑梯咁。以前細個呢，好中意食自助餐呢，攞啲餐包嚟食㗎。大個咗之後呢，就發現食咗餐包咪食唔到其他好嘢咯，所以呢，而家都好少食啦。我中意食餐包其中一個原因呢，係因為我中意食牛油，呢度啲牛油好似高級好多咁喎。跟住呢，我哋就睇下甜品嘅環節啦。基本上啊，葡撻就係澳門自助餐嘅必有項目嚟嘅。我自己就覺得咧，呢間自助餐嘅甜品個樣就唔係好吸引啦。呢度都有炒雪糕喎。跟住之後呢，就係沙律嚟啦，冇乜特別。呢度嘅飲品選擇都算好多。如果你唔中意飲果汁或者汽水嘅話呢，咁你可以叫吧台嗰啲侍應呢幫你整其他嘢飲。就好似我咁，就嗌咗壺 Earl Grey 啦。呢度嘅茶係用 TWG 嘅喎。台面另外呢杯呢，就係今日話1人1杯嘅特飲嚟嘅。我感覺呢度啲刺身都係一般貨色，仲要竟然係冇最受歡迎嘅三文魚。雖然話呢度有蠔食啊，但好明顯都比較細隻同瘦啲。海鮮呢都冇乜味。呢度啲手工意粉呢都幾好食嘅，口感非常之彈牙。咁跟住呢，我喺出邊呢就見到個新鮮嘅蜂巢架，就望咗一陣。咁就有一位呢好熱心嘅外籍女侍應走嚟教我點樣可以好食啲，就叫我呢用呢幾個配搭撈埋一齊食呢就好好食噶啦。就係將啲芝士、新鮮嘅蜂蜜搽上個發包嗰度一齊食，味道唔錯嘅。不過新鮮嘅蜂巢呢就會好似啲香口膠咁，啲蜂蠟呢係照唔到，最後都要吐翻出嚟。咁食完啲整色整水嘢呢，最後就食甜品啦。食完呢餐自助餐，我哋就要返香港啦。今次嘅行程呢，我覺得都算係幾特別，因為橫跨咗2個地方，平嘢同貴嘢都有食勻晒，亦都可以體驗到呢喺拱北口岸過關嘅便利性。咁話晒今次呢都係叫第一次搭金巴去澳門，覺得都幾方便，用嘅時間同搭船都唔係話爭得好多。但係價錢呢就爭1倍有多啦。而我哋而家行緊呢條咁新嘅大橋呢，係叫澳門大橋，開咗2年都唔夠咋。咁所以而家係有4條橋往來澳門半島同埋氹仔嘅。我諗今次最難忘呢，就係嗰個珠海嘅海鮮餐，同埋陪我哋玩咗1晚嘅貓貓。今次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
記得俾個 like 我 ，share 埋俾你朋友仔睇。最緊要就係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撳埋個鐘仔，有片就會即刻通知你噶啦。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